真係估唔到啊！當年中山最貴嘅屋苑，而家加推新產品，總價只需要30幾萬就可以擁有呢一套7米層高嘅空中別墅啊！而且係地鐵口嘅物業，出到門口50米就可以坐地鐵去到珠海、深圳、廣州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樣我哋而家睇下佢嘅戶型做到點樣。咁佢嘅設計咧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嘅，我哋可以睇到嗰啲採光面嘅話，基本上係冇暗位嘅，全部都採光非常之好。咁呢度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呢啲全部 set 好晒㗎啦。而且呢度有一個獨立嘅露台，咁樣呢度可以晾衣服、放洗衣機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響1樓，咁樣客人過嚟咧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嗰度咧可以做一個書房，或者係一個電競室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個2樓做到點樣先。2樓係做咗2間房嘅，咁呢度主人套間咧，佢嘅採光面都非常之大啊嚇。呢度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浴，咁隔離呢邊咧係做咗一間方方正正嘅客房嘅。平時有朋友咧嚟到呢度都可以住㗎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園林到底做到點樣 ，Let's go！ 你可以見到成個屋苑嘅園林咧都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咁配有獨立嘅泳池，仲有自己嘅會所，只需要30幾萬就可以同埋中山最頂尖嘅富人一齊做鄰居。因為呢度係中山最高端嘅大平層，而且好多知名嘅企業家咧亦都係住響呢度嘅。咁樣人群素質都非常之好啊！咁呢度嘅商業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啦。2公里嘅話就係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。咁樣平時嘅話吃喝玩樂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咁響項目嘅後面呢，就有一個中山2000畝嘅一個人才公園，平時可以去到嗰度散下步啊、釣下魚啊，同埋飲下檸檬茶都係 OK 嘅。咁樣如果對於呢個屋苑感興趣嘅，可以點擊湯臣嘅右下角連結，湯臣揸阿爾法帶你實地睇豪宅。